好啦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係我牛師啊，係啊，今日同大家玩一隻手機遊戲，叫《基地要塞》，係啊，呢個係我嘅童年嚟嘅，係啊，咁介紹俾大家玩啦。之前玩 PC 嘅，但係而家今次玩手機啊。咁點玩嘅咧？咁就係啦，咁就嗱，大家見到一個要塞嚇，佢就係代表我哋嘅生命啦，係啊，代表我哋嘅生命，即係我哋嘅類似 LL 嘅主保啦。咁你要就保護佢，就唔可以受傷害嘅，係啊。咁呢度就有好多唔同嘅士兵啊。咁你只要擺佢落嚟，係啊，咁就出現嗰個士兵。咁每個士兵就唔同嘅價錢咧，就唔同嘅 cost，亦都有唔同嘅能力，係啦。咁上面嘅軍資金550咧係咩嚟嘅？就係你可以買咁幾多個士兵啦，同埋嗰啲資源啦，係啊。咁逼咧就係一啲防具啊，有嘢同你講。呢個下邊嗰啲咧就呢個推進器嘅物體咧，係啊。咁啊，係一啲推進器啦，咁就可以撞人哋嘅。咁有咩用咧？就自己大家發掘下啦。係啦，咁時間關係啦，咁就冇辦法，咁就焗住都要出去同大家試玩下噶啦。係啊，嗱諗乜要？係啊，得3分鐘，好扯。咁就玩咗少少，玩咗7關啦。係啦，咁遲啲可能會拍翻嘅。係啊，咁試玩關係就唔緊要啦，就求其玩下先。係啦，擊突啦，係啦，咁就上邊就係我哋嘅同埋對方 HP 欄啦。我哋嘅生命值歸0，我哋就贏啦。係啦，咁有得加倍加速嘅，就2倍速啦同4倍速嘅，係啦，仲有得暫停添。係啊，冇錯，暫停啦。咁全部都係全自動嘅，就唔使驚話會好就會咩啊，好扯，係就唔會話會唔會控制嘅咧，唔使控制嘅，全部都自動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要塞爆咗啦，咁就叫成功擊破，咁我就贏咗啦。咁係啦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，因為得3分鐘啊，大家都知嗰啲手機 Apps 係啊，就冇咁多時間，係啊，係咁啦，咁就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係啦，咁睇下會唔會再拍落去啦，係啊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